我講過就係喺造星嘅時候咧，第一個表演係最緊張嘅，但係完成咗之後咧就好放鬆，就真係好似即係派歌咁樣去盡情去享受個舞台。冇錯，我玩完個 solo item 之後咧，就即刻我終於搞掂咗我最緊張、最驚嗰一 part，跟住同希俊嘅合作舞台，我就即刻好 enjoy，因為覺得好似我哋宣傳我自己首歌咁樣，所以我就覺得都幾 high 嘅。咁但係咧，我都想分享少少嘢，就係我發現我自己係幾容易喺一啲好重要嘅 moment， 但係記唔到嘢嘅，即係完咗個頒獎之後，其實我有好多記憶都好零碎地空白咗嘅。咁咧，可能就係太緊張啦，所以我好需要大家去幫我影多啲相，記錄多啲，去 remind 翻我啲 memories。咁所以希望大家繼續支持。另外就係我就係嗰日我哋完咗，跟住之後我同佢我記得喺個走廊度同佢講話完咗啦，真係完咗啦，終於完咗啦。咁跟住就覺得呢件事辛苦咗好耐，然後得到咗好耐之前已經諗呢一個畫面到嘅時候，感覺係點？係，所以就好開心，好開心，終於可以好好地休息一輪。係，多謝大家一直支持。Thank you。